喂，Hello，大家好啊！又係歡迎收睇我哋達摩賽馬頻道啊！喂，上一次貼士可以講我係全雷打喎，乜都有齊晒喎，你哋有冇跟到啊？未訂閱我哋嘅朋友仔，記得快啲訂閱我哋頻道啦！下一次撳埋鐘仔，我哋有片有心水馬匹即刻通知你啊！記得大家準時收睇。好啦，我哋先講一講上次個賽馬結果先。咁我哋上次咧就俾咗兩場嘅，咁有一場咧就係第一場呢個啦。咁我哋當時咧就話俾呢個8號全神貫注做膽啊。當其時係未出賠率㗎啦。咁我哋亦都講咗話拖埋兩隻腳嘅。咁第一隻腳就係旋風傳奇啦，第二隻腳就係呢個順善寶嘅。咁咧順善寶嗰個當日咧就落飛啦，咁落到去大熱門啦，當然係。咁但係其實咧我哋嗰個全神貫注先至係第一嘅，我哋做膽呢個。咁我哋睇翻啦。其實咧嗰日個派彩都係相當之唔錯嘅喎，我哋睇一睇。咁啊，你見到連贏啦，差唔多有200蚊嘅啦。咁啊，位置 Q 咧，其實都喺呢度收翻2條飛嘅，係啊，冇錯。咁如果其實大家一拖二咧，一膽拖兩腳咧，10蚊住，咁啊20蚊本金，你哋都係已經可以賺到差唔多400蚊嘅啦嘅盈利嘅啦。咁如果大家有跟到嘅話，都可以跟住我哋一齊贏錢㗎啦。好似我哋呢張飛咁，我哋呢張飛都有表示話俾大家聽，咁點樣去買法嘅。咁另外咧，第二場咧，咁我哋都係有貼到呢隻幸運奇兵嘅。咁呢隻幸運奇兵咧，當其時咧，亦係都係未出賠率嘅時候出啦。咁我哋都有講過話，呢一隻霍雲星就一定要再出保中㗎啦。咁當其時咁由3倍幾、3倍7咁一路打到落去臨入閘嘅時候，變咗大熱門，得翻2倍。咁但係唔緊要，最緊要係中嘅啫。咁我哋俾兩場都全中啊！咁如果有跟嘅朋友仔，恭喜晒你哋啦！咁希望之後繼續跟住我哋達摩賽馬，咁就可以一齊贏錢啦。好，咁事不宜遲啦，即刻講一講今日會俾啲咩心水馬匹大家睇睇啦。好，第一場啦，咁第一關咧，我哋會俾呢個第5場啊，咁呢個2號嘅品德寶寶啊。呢隻馬咧，其實咧我自己會覺得咧，佢係比較一隻中心嘅馬匹嚟嘅。咁同埋咧，同時間咧，我哋都係見到佢呢隻馬嘅成績越做越快啊！佢嘅成績越跑越快。我哋睇翻近3次先。咁近3次嗱，睇最前次嗰次啦，佢做緊嗰個時間咧係講緊57秒68分嘅，係啦，3次1000日啦。咁前次啦，前次再睇翻啦，其實佢呢次咧係做翻57秒25啊。係啦，冇錯。咁再睇翻再對上一次啦，即使呢次係攞第3都好，但係其實佢個成績一路都係進步緊嘅。你見到係57秒05分，即係換句説話講，佢真係越跑越好，跑越順啊！咁其實佢上次跑完第3之後咧，都只係加咗1分嘅啫。即使佢3次都上晒名啊，咁上次加咗1分，即係今次55分加1磅嘅啫。同時間咧，呢隻馬咧又真係好好彩喎！佢次次咧都係抽到啲靚檔喎，你睇下之前3檔、5檔、3檔，今次仲好，仲係1檔添。咁正檔啦，今次咁加上呢個谷槽1000其實有轉彎噶嘛。所以其實呢一隻馬咧，雖然佢唔係做緊個放頭馬嘅，你睇翻佢平時嗰個步速咧，佢都係喺後邊追上嚟嘅。咁但係咧，佢今次抽翻個1檔咧，即係代表啲咩？起碼佢可以慳翻啲力水，唔使話去走位啊，點樣成外邊又爆一段咁樣，但係佢只係前面守好少少位置，等啲馬匹你跟到啲中游位置咧，就已經非常之積極理想㗎啦。咁去到轉彎嘅時候咧，但係內檔關係啦，咁其實佢只要積極少少去揾翻啲望空嘅位置咧，呢隻馬基本上都係又可以上名㗎啦。我覺得佢都係繼續趁 fit 去馬㗎啦。咁今次你諗下1月28號出完之後，而家2月頭又再嚟多次咯，所以我覺得佢都係趁旺當 fit 嘅時候想快啲取多睇下可唔可以取到 win 咯，係啦。近4次都上晒名，咁所以今次咧我都會揀呢隻比較中心少少嘅品德寶寶俾大家選擇嘅。好，第2關啦，我哋會俾呢個第3場8號呢隻創科群英啊。咁呢隻馬咧，其實有咩好咧？咁其實呢隻馬咧，佢都係中距離嘅馬匹嚟喎。咁我睇翻啦，其實咧上季咧佢先至初出賽嘅，咁但係咧上季嗰2次咧，佢都係報一啲短途馬，係比較報下當係熱身咁樣啦，所以都未有啲咩成績可以睇得翻。但係今季之後咧，出2課集之後咧，就再出啦，咁就出翻嚟咧，就報翻啲1400啊、1650啊。咁而至於其實佢今次咧報咗3次1650咧，有2次都係上名嘅喎。其實佢上次咧就睇翻佢1月14呢次咧，佢嗰個表現都係相當之唔錯嘅。佢仲要落到6格咧，即係有飛支持咧，跑翻個第2啦，最後尾。但係其實佢呢一個第2個含金量都幾高嘅喎。咁我哋睇翻條片，同大家分析下先。大熱暫時係2。
好，大家睇睇條片先啦。咁啊，九檔咧呢隻咧就係今次講嘅創科群英喎。我哋睇得翻咧，佢出閘嘅時候咧個反應咧都係相當之唔錯喎。咁喺早段嘅時候咧，佢都好積極咧，係跑翻去揾翻個內檔位置啦。咁因為1650啦，盡量都想跑翻少啲嘅路程啦，咁啊去留翻啲力嘅。咁啊中段咧都比較留得比較後嘅位置啦，咁啊盡量去做翻啲留力嘅。咁去到轉彎嘅時候啦，最後300米啦，呢一隻黃帽呢隻啦，你見到。其實佢係差唔多直路300米嘅時候，先兜到好出嗱，而家先至開始揾到3位喺最後呢度180米左右，咁就跟住呢隻仗義啊，後邊先至揾到啲3位跑翻出嚟。但係其實佢成個勢咧都係非常之唔錯，你睇下佢起勢咁追趕啊，其實佢一夜冚過晒入邊嘅所有內檔嘅馬匹嘅，咁啊跟住隻仗義跑咗翻嚟，係跑咗第2啦。咁但係其實咧，佢今次再跑咧，嗱你見到入邊10號呢隻咧，就係我哋今次去同場嘅對手試跑得啊。咁所以其實，但係呢一隻創科群英就咁啱好同呢隻試跑得上次嘅形勢啱啱好調轉喎，因為今次咧創科群英就抽翻咗1檔啊，咁啊可以好似上次隻內檔，因為上次試跑得係排內檔4檔嘅，咁啊留翻手個好位啦，今次咁1檔縮翻啲腳程啦，咁啊再好似上次咁樣去到直路嘅時候再爆一段。咁你前邊已經係跟咗前走啦，咁啊慳咗好多力啦，就唔使話兜喺後邊再掹翻啲3位跑翻出嚟。咁所以咧，預計今次再出嚟係絕對有機會再出，真係可以。今次係保重嘅，係啦。咁啊，上次都有洛飛支持啦。咁上次跑第2差少少，真係差少少嗰陣同嘅仗義，所以今次佢再出咧，我覺得佢應該係會想再搏嘅。所以我哋一定要睺實呢一隻嘅創科群英啦。咁上次上名都係周俊樂騎，其實都騎到熟晒手噶啦。咁希望佢今次冇咩甩拖啦。好，咁第3關咧，我哋會俾呢個第2場嘅。咁啊2隻大 number 喎，咁啊11、12號。咁我哋先講我哋中意啲嗰隻噶，咁就係銀亮豪俠啦。咁其實咧呢隻銀亮豪俠咧喺前嗰次咧谷草1000咧就已經係贏咗噶啦。咁但係咧其實又唔係真係贏得好輕鬆嘅啫，但係都贏得都幾精彩嘅。我哋睇一睇條片先。好，我哋而家即刻睇一睇翻啦。咁啊，其實最到直路嘅時候咧，呢日笠咗橙眼罩呢隻咧白色衫呢隻就係今次講嘅銀亮豪俠啦。咁其實咧隔離拍住佢4號嗰隻就係開心馬嚟嘅。我哋最主要係睇佢呢隻銀亮豪俠加速嗰下，其實佢加速嗰下真係爆得好有力量。佢一夜就爆甩咗呢隻開心馬。其實都見到佢起勢咁樣喺度 fit 隻馬啦，睇下 fit 一邊、2邊、3邊，其實佢係起勢都追佢唔到咯。我哋見到佢個力量咧，呢一隻馬同佢啲步伐咧，其實比起以前咧係協調咗好多，所以先做到呢個效果嘅。所以今次咧跑完攞完第1名之後咧，其實佢之後就再出賽跑咗個1200米嘅泥地嘅。咁啊，但係泥地嗰次咧，加咗6磅喎，因為嗰次之後就加6分啦 ，win 完之後咁119磅。咁但係其實嗰次咧都係上名嘅喎，都上到攞咗第3啦。咁啊，今次咧再報翻個谷草1000喎。咁啊，但係今次咧就減翻2磅啦，跌翻落117啦。咁啊，再沿用翻上次谷草得手嘅鍾易禮喎。咁啊，其實我自己覺得佢就應該係想重嘗呢個舊夢啊，重溫舊夢啊。所以但係我唔係話呢隻馬一定得。但係咧，照咁睇啲人馬嘅配比咧，就係話俾你知呢個部署咧，佢一定想搏嘅，係啦。徐雨石加呢個鍾易禮，上次得手再用翻佢，徐雨石加呢個鍾易禮，上次得手嘅鍾易禮，咁咧呢個部署咧，佢一定肯搏嘅。所以我哋一定要留意住呢一隻銀亮豪俠。咁另外咧，頭先都有講過另外一隻大 number 啦，呢隻謙謙君子咧，我會話俾佢，我會覺得佢係一隻神經刀嘅馬。點解咁講咧？呢隻馬今季一開始啊，其實你睇下，如果佢個磅數咧一超過120磅咧，就好似唔識上名咁樣嘅啦。但係咧，佢一跌過120磅咧，又會即刻上名嘅喎。我哋睇睇上一次117，佢就真係上到名；120嗰次佢就唔上名；119嗰次佢又上翻個第3名喎。咁所以嗱，121、124呢啲係上唔到名嘅，125呢啲上唔到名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呢隻馬好得意喎。咁啊睇翻啦，其實佢咧呢2次咧。跑嗰啲馬匹咧，全部都係差唔多，都係嗰啲腳啊，嗰啲馬腳，彭浪高升啊、東方魅影啊呢啲，你睇下呢啲又係跑翻嘅喎，即係其實佢跑唔到嗰次120嗰次咧，都係對呢啲馬嘅啫喎。但係今次117之後咧，又係對翻呢啲馬，但係又反而贏翻呢啲彭浪高升啊、東方魅影嗰啲，你話係咪好出奇啊？所以今次
佢趁住佢呢個又係少過120磅，今次做緊呢個118磅，會唔會真係又會有機會鬼上身咧？咁啊落翻個4檔，咁所以記得大家一定懶腳嘅話，一定要貼埋呢一隻謙謙君子，唔好走甩佢啊！知唔知道啊？好啦，多謝大家支持收睇我哋嘅達摩賽馬頻道啊！咁希望大家記得訂閱我哋頻道啦，同埋 share 俾朋友仔睇。下一次我哋一出心水嘅時候，你就即刻知道噶啦。多謝。